喂，咁多位朋友啊，大家好，又系我肥康啦。咁嚟到奥运啦，咁本来都以为唉冇乜花生可以讲啦，点不知咧，咁有坛花生啦，咁就直头系想同大家讲下啦。而且呢坛花生咧，亦都系关香港事嘅，仲系一位香港嘅未来政治新秀，咁就献给俾我哋香港人啦。咁呢位嘅政坛新秀穆 Sir 穆家俊先生啦，民建联嘅朋友啦。咁佢咧咁就出咗个声明啦，或者出个 post， 咁就去讲咗件事啦。咁喺我讲之前嘅，帮手 like share 同埋嘅帮手订阅本台啊。咁呢一穆生咧，咁就讲啲咩就话咯，啊强烈谴责羽毛球嘅港队成员伍家朗穿着没有呢个区旗标签嘅衫啦，咁就代表中国香港出战啊。咁咧佢亦都指出啊，其他队员参加混双比赛啊，都系着住印有区旗嘅整齐队服啊。咁佢亦都指咯。如果唔想代表中国香港，请选择退赛啊！咁 #hashtag 仲过瘾啊，就话咯，唔想代表就唔好出参赛啦，黑衫黑裤参赛，贻笑大方。哇！咁当然呢篇文啊，咁就引起好多争议啦。咁亦都有好多人啊，咁就批评呢个穆生啦，甚至连伍家朗本人啊，咁都出咗个 post， 咁就去回应呢位所谓穆生啦。咁佢当然啦，咁就暗中地回应少少嘢啦，或者一啲嘅疑问啦。咁咧佢就话咯，嗱，咁咧就要再回应各位朋友嘅疑传啦。我都知好多人对我件球衣好关心，因为唔系我之前着开嘅球衣牌子。喺上个 post 我都已经交代咗，我现时咧咁就系冇球衣赞助，所以着嘅衫咧系自己嘅，而需要印名嘅比赛球衣啊，都系自己攞出街去印，但亦都系冇得到授权印香港旗，所以我都唔可以自己私仔下啦，咁就印喺香港呢件衫啦。OK， 咁然而啊，我一直都系代表香港作赛而感到自豪嘅，我心底里好中意呢一朵杨紫荆花啦，关于香港旗呢件事啦。我已经喺东京里面积极处理紧啊，咁亦都希望喺下一场比赛可以修正咯。咁亦都最后啦，咁希望大家睇奥运嘅时候啦，咁啊专注翻喺运动员场嘅上嘅表现，唔系集中喺件衫上面。不过啊，都要多谢咁耐嘅大家支持同关心啊。讲完冇咩事咧，咁就唔会再回应，专心比赛。咁 by the way， 闹还闹，唔该搞清楚件事先闹啦，哈哈笑咁样啦。咁最后喺张相嗰度啊，附上一个声，附上一个条例，就话咯啊，未经行政长官预先批准，不得在非任何官方嘅机构嘅标签、印章或者徽章里面使用国旗、国徽、区旗、区徽或其图案啊。咁都係已經係暗算呢位嘅穆生咁樣啦，睇得出係咪啊？咁當然啦，咁亦都好多人係撐翻佢轉頭啦，係咪啊？甚至有啲藍絲盲屌嘅藍絲都啊瞭解曬成件事，都開始收聲啦。咁點不知呢件事嘅主角穆生啦，依然咧咁都係潛水，做一個深海潛水人員啦。OK， 亦都係冇任何回應嘅。咁講完成件事嘅由來，都講我點樣睇啦。哇，第一樣嘢。人哋奧運咧係有好緊嚴格一樣嘢，哪怕係一件事，每一樣嘢都係根據規矩去做。喂，如果呢件衫係所講嘅係有咩暗算有政治成分嘅事咧，奧委會一早係唔撚俾佢出賽噶啦，係咪啊？呢啲嘢，喂，點解佢可以喺呢最近有比賽去打？係咪啊？大家都知咩事啊？根本係大家都明白係有呢啲咁嘅規矩，只係有啲有心人要將佢無謂嘅政治化啫嘛。見到一件黑色衫。就會諗起嗰個係所謂嘅黑布。咁如果見到一個女仔著一條裙，咁係咪有色情嘅諗法啊？阿穆生，喂，你為人師表，點可以用一啲咁極端嘅黑板印象去諗人哋啊？咁呢啲唔通係一個唔係政治化咩？係咪啊？你仲要喺一件極撚無謂嘅事，要標榜政治化？咁同你民建聯成日講嗰啲嘢就話，啊唔好政治化啦，咁多位。是不是背道而驰呢？请问。咁都算啦，是不是？我哋都知道民建联系啲咩组织啦，是不是？我都欣赏佢哋系一个叫做有两重标准嘅一个组织，几好啊，是不是？非常好，是不是？但不过呢 ,ok, 就我都想睇返原来呢呢位穆家俊啦，我上网抄下啲相，咦，咁但点知有啲新发现啦，点知你穆生呢，咁呢喺佢讲下历史嘅时候啦，咁喺呢個微博放上張片啦，我啲新奇嘅發現啦 ，OK？ 而呢個穆生啊，大家見唔見到佢著住啲乜嘢啊？係啊，一件黑色嘅衫啊，去同大家講歷史啊，而且呢件衫係印住 Jurassic Park 呢個萬惡美國分子嘅嘢啊 ，OK？ 係啦，喂，印有呢件萬惡美國分子嘅產物，而喺擺上微博裡面，你其心可誅啊？喂，
好讲真，你一个培侨中学嘅老师，兼且系呢个香港培青社养到你咁大嘅人，你有冇搞错？你着件咁嘅衫，你仲唔系喺度荼毒紧所有微博嘅人嘅咩？系咪啊？你着件衫，你起码都唔系着黑色衫啦，系咪啊？你着着件有呢件咁嘅西方文化嘅嘢，咁你唔系叫做所谓叫做实荼毒下一代咩？如果照你嗰啲标准嚟讲，系嘛？喂，共产党。sorry 唔系共产党，培青社养到你咁肥肥白白，养到你咁閪大，你教佢哋去爱其他国家，哇大佬呢啲系咪应该抵打啊？喂唔该啊，阿木山，你去屌人哋所谓唔爱国或者系点样点样嘅时候咧，唔该就望翻你自己系咪都系做翻同一样事啱唔啱啊？如果唔捻系嘅话咧，你老母臭閪啊！即系唔好喺度讲咁多嘢啊，唔好喺度做埋啲无谓政治化。我怀疑你呢啲咁嘅冚家产。是想諗住影響香港球香港嘅運動員嘅表現，攞唔到金牌，為唔到國家爭光。喂，呢啲人其心可誅啊！喂，如果呢啲人冇愛國之心，就唔該你退出培青社之餘，請你離開香港。唔該 ，OK。咁啊，呢啲咁嘅柒頭皮啦，就講緊完啦。幾有標準嘅人啦，大家都見得到啦。咁再講落去都係嘥氣啦，亦都希望大家就專心喺一班嘅球運員也好，或者一班運動員嘅表現啦。始終佢係需要大家支持，唔係需要大家關心一啲無謂人嘅時間咯。OK， 係啦。咁今次就講到呢度為止，亦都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記得幫手訂閱本台啦。咁下一次再同大家見面啦。不過走之前，記得就撳一撳下面嘅鐘仔啊。咁當有新片同埋有直播嘅時候啦，系統就會提提大家。咁就下一次再同大家见面咯，拜。